廣壽堂啊，係好似好耐歷史咁樣喎。 60年啊！哇，你咁後生嘅，第5代、第3代。哦哇，你一代都好快啊！我哋今日繼續遊覽74年後嘅 PJ Old Town。3代。 OK，涼水。甜嘅竹蔗薏米蜜棗、菊花桑葉甘草、羅漢果、不子草、夏枯草。如果凍嘅係羅漢果咧，冬瓜龍眼，呢個又係竹蔗薏米。苦嘅有黃土桔、洋參酥，要加入粉都有。呢個可唔可以再講多次？菊花、高桑葉同埋甘草。好明顯咧，係呢兩個特別好賣㗎。點解咧？嗰度咧，我都未睇到啦。嚇，賣咗。賣咗人哋。我講啱啱先。我嘅招牌係竹蔗煲薏米，好。冇人煲。誒，我哋凍嘅。竹蔗煲冇人多啊。咁你試下喂，細杯大杯，細杯得啦。我問係小甜、普通甜。小甜。哇，點解用啊！竹蔗薏米啊？但係完全係唔見薏米喎。隔咗。隔咗啊！呢個係滑身嘅。哇，好好飲啊！我都想飲翻杯，你搞到我。好似有少少好似飲米水，因為佢係滑啊。係啊。哇係！我係熱氣底啊，有少少喉嚨痛，應該飲咩佢咧？喉嚨痛啊，飲苦茶啦。好苦啊，真係。咁樣先有用啊，我未話㗎。字頭呢度使俾租金啊？我哋愛俾禮新，呢啲可以俾賴薪幾多錢一年啊？講唔講得㗎？好平㗎啦，一個月幾十溝嘅。幾十溝，哇！真係低處未算低。誒，爭啲走漏眼啊！呢個哇！呢杯要有少時間先可以飲到喎。好苦啊！推薦60載，60載。嗱，上一集咧，我哋就跟住呢個地圖咧，去食咗呢個水記滑雞啦、豬腸粉啦，同埋行咗呢條 Section 1嘅一半嘅老店啊！一聽到 Section 1咧，我哋平時好少朋友會約我哋去 Section 1，我哋會約佢去 Section 16啦、17啦，但係咧從來未聽過 Section 1。點解叫 Section 1咧 ？Section 1咧其實就係 PJ 嘅第一個小區啊！咁你知唔知邊度係 Jalan 1、Jalan 2咧？ Jalan 我知 Templar 冇錯啦 ，Jalan 1就係 Templar， 即係用以前英國嘅 High Commissioner 個名嘅命名。咁其實佢以前叫 Jalan 1，即係話係 PJ 嘅第一條街。咁 PJ 嘅第二條街咧，就係我哋呢一條 Jalan Othman， 即係咧成個 PJ 嘅一切都係由呢一度開始。咁今日咧翻嚟 Section 1行咗一半，我哋行埋佢啦，睇下啲咩正嘢先。都係第一間。有咩第一間？第一間酒莊百祥酒莊，據聞係馬來西亞第一間有 liquor license 嘅賣酒嘅酒莊，超懷舊。我哋問下 Uncle 係咪真嘅 Hello Uncle，可以參觀下嘛？我哋睇住呢張嘢嚟嘅，有冇見過？有啊，你哋都有啊。你係咪老闆啊？係啦，第二代你點樣稱呼你？倉謝仲阿 Chong，Mr. Chong 你好啊。簡單講下呢度嘅歷史啊。即係我哋1950年嚟嘅，before independence 咯。 Before 係啊 independence，即係其實有 Old Town 一開始你就喺度。係啊，we are the first to come。啊，我哋呢啲嘅 pioneer 嚟㗎啦，最老㗎啦。In 1954我就攞到 license 啦，據聞話你係第一個 license 嚟嘅喎。第一個 license。嚇，全個馬來西亞。冇，全國買第一嚿筆，我哋有做賣藥嘅，哦。有藥啊，酒莊藥行。藥酒，所以藥酒即係藥酒。即係全馬來亞得我哋第一間開嘅啫。哇！仲未 independence，嗱，中國嗰蚊成日嚟㗎嗱，呢個冬菇。中國嗰蚊咯，first 哦 prime minister。 ，Salam。哇！第一個 Prime Minister，第一個 prime minister 咯。佢又成日嚟買酒飲啊？冇，佢跟住呢個 Templar。哦，跟住呢個 Templar。一一齊開嘅時候，好多英國人嚟飲買酒啦。唔係，唔係啊，咁咪睇我哋。關鍵我爸都係 blind 嘛，你哋爸爸係睇唔到嘢嘅。本嚟睇到嘅 community 人哋有嘅 Anglican 都入嚟嘛，啊，我炸點到佢眼都 blind 咯，睇我哋咁可憐嚟 visit 我哋咯。哦係啊。啲客話佢，喂呢支明明係18年嘅咧，佢又話12年咁樣睇唔到。唔會，因為
我嗰陣時都係我哋幫手賣酒，我哋5歲識賣酒咯你5歲識買酒？咦，你未夠稱喎。喎？嗰陣時冇呢啲手機咁好命嘛，啊，呢度有咩珍藏啊？冇咩真嘅，有俾自己用晒咯。飲晒跟住擺翻啲茶落去係咪？冇啊，你真都掉咁咪埋啊！呢度可唔可以飲酒嘅咧？唔可以，淨係買酒係你帶酒。嗰個禮星嘅係人，而家啲客係咩客人啊？街坊嚟嘅，幫街坊嚟嘅。哇，巴擊靈芝酒啊！嗯，呢個真係 B J 差唔多係做到最老㗎啦。係啊，我哋係早幾年啫。你好，你喺度買酒買咗幾多年啊？哇！買唔曉計啊！唔曉計啊！有冇買咗50年啊？有啦有啦，有啊！有啊！哇， 70啦。哇！呢靈芝呢個好酒補㗎係咪啊？啊！我哋做工人冇辦法咯。啊，酒好呢個時間啊，好好㗎，咩事啊？啊，好好㗎呢點樣好法？個啊！佢陪你飲酒嘅。你年年都送月飯牌俾我啦，我買酒又賣俾我咯。哦你都幾錢去賺有㗎？冇得有？阿 Mr. Chong 話有玫瑰露咧，就做有五加皮嘅，因為五加皮係用玫瑰露嚟做。跟住咧，玫瑰露咧，我哋平時咧淨係攞嚟做豉油雞啊嗰啲嘢㗎嘛。我哋做豉油雞臘味啊，係咪？嗰日好香啊嘛，玫瑰露。跟住咧，佢話其實原來咧加雪啊嘛，加雪啦，加雪就咁飲啊，唔使侵水，唔使剩，就咁飲好飲啊。哦，可以咁樣飲喎，我哋下次試下嘅。嚇5歲開始。我話佢哋酒飲得㗎，OK 啦，OK 好飲得，5歲當水飲，好似嗰啲 Russian。行到呢個 J 點啦，嗱 J J for jewellery，哦，係喎，係啊，啱啊！你有冇發覺而家好少有呢一種嘅金鋪嘅，買少見。仲有間好出名嘅，咩啊？嗰間叫做哦，寶都係街鋪嚟㗎，但係而家慢慢呢啲金鋪咧都係搬晒去商場。80年代咧應該有好多㗎，因為好蓬勃㗎嘛，嗰陣時好多人買金啊，啲人都覺得有錢咧就要買黃金，有錢買黃金，跟住就擺喺床下底咁樣。條啊，金條咁樣啊，啊。係啦係啦。係，但係可能係咪因為咁咧，衍生到呢度好多當鋪咧？哦，係啦，呢度咧係當鋪係比金鋪更多嘅。咁啊點解？因為咧，即係而家 Old Town 咧都真係幾 old 下啦。咁所以咧，佢開始會有啲比較即係可能中下階層嘅人住喺呢區。咁佢哋咧會有啲短期嘅一啲資金周轉嘅需要。好中意呢個 term。係啦，即係有我哋覺得冇短期資金周轉？我哋經常都有嘅，係。今日攞啲多金出嚟講長期啊咁所以咧就有啲即係有啲地方俾佢當下嘢啊咁樣頂住先，即係好多呢度好多小販啊，做啲小生意嘅人啊。頭先我哋經過咧，有啲係上網嘅當鋪喎。哦，而家即係點樣操作嘅咧？佢係喎，佢上網即係可以報嗰個金價俾你咁樣，我都唔知啊。即係而家係層出不窮啊係啊，現代化呢個係！68 K 點 K 點。 ，K stands for Kodak。呢呢間咧就係 PJ 第一間嘅影樓，哇，好古色古香。好想入去影張學生相。你睇呢啲mosaic，呢啲叫做紫棋石啊！哇！呢啲係我阿公係啊，阿公阿婆嗰陣時影嗰啲相。Hello，你好啊！你係事頭啊？嚇？係咯，哦，唔算係，唔算係，即係少少係。啊？一半係。你識講廣府話嘛？知道開咗幾多年啊？做下幾咯，哇！而家其實仲有冇人嚟影相啦？有嘅係咩人嚟影啦？街坊多啊！都係影嗰啲證件相多啦。證件相用幾多啦？好多啲免簽啦，係啊係啊係啊。唔需要相。哦係喎。其他有啲工作哦有啲車牌啊之類咁咯。成間鋪最舊嘅係乜嘢？哇！呢部啊，收收銀機。我呢部用咗幾廿年，而家冇用噶啦，仲用得。咁但係你前箱都冇咗嘅喎。哇！好嘢啊！哇！真係好舊啊！呢部嘢要上網 check 下係幾年。如果嗰啲 family 嗰啲家庭相咧，就全部係我哋影㗎啦，呢啲都係。哦，馬來人會嚟影喎。有其實唐人、馬來亞人、
吉靈人全部咩色人都有啦。Hari Raya poster 最多噶咯，有影好多呢啲係專業人士嘅相啦。 Yes，哇！以前舊式相機都用呢個架， Yes，呢個鐘係攞嚟做咩？呢個影個細路哥 attract 佢啊！哦 attract 個細路哥，拎拎等佢哋望鏡頭。哇！我哋唔係㗎，我哋平時hello，跟住就呆晒咁咯啲樣。呢個用好耐啦。呢啲一般嘅租金係幾多錢啊？如果呢呢度係6000嘅。都唔平啊，唔平咯，唔平啊！大間啊嘛，呢間大間啊。其實呢度每個月做嘅生意夠唔夠去 cover 嗰啲 expenses 啊嗰啲嘢？可以啦，唔可以我哋仲做嚟做乜嘢？咁有啲可能係去賺錢，有啲可能係攞嚟消磨時間嘛。我唔係，係啊我都係要賺錢，都係生活噶嘛。啱。哇！咁快，我哋就行完呢一辣嘅老店啦。哇，都幾多嘢睇㗎，唔好話咩。真係幾多嘢睇其實。係啊，啊，如果中意睇啲舊嘢嘅係啊，同埋中意同人傾偈嘅咧，啱晒喺度。啱晒啊，啱晒我哋，係咁問人哋嘢。冇錯，行完咧又肚餓咯喎。咁咧我食嘢之前咧嚟到呢度咧，你睇睇對面啦，呢一個係咩咧？巴士總站。即係上一集嘅開頭，我哋就係第一個嘅交通圈啦，就係前面呢個燈位啦，全 PJ 第一個交通圈。咁當然喺交通圈嘅隔離就係全 PJ 嘅第一個巴士站啦。呢個咧巴士站咧以前咧冇咁靚啦，佢喺2018年咧先起呢一個新嘅出嚟。新咗，起咗2層，係啦，入邊有商場啊、廁所啊嗰啲咁嘅而家。幾張鋪頭啫。咁16個係話。係嘛？好啦，咁啊巴士站我哋唔睇啦，好啦，我哋都要我哋經過巴士站去行去對面嗰個面單。紅屋頂嘅 Medan Selera。嗯， Let's go。行我哋又行，好熱啊！全部嘢都可以行，呢度全部都係行。下一站我哋會繼續介紹 PJ Old Town 嘅美食，大家繼續密切留意啦。